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作品呢係林無治于飛庵嘅水仙花。佢係一個清末嘅畫家，佢嘅作品呢喺蘇富比嘅拍賣呢都賣成300幾萬㗎。學工筆畫呢就一定會學到佢嘅作品。而呢個嘅作品呢係我自己畫嘅，你會睇到每塊葉嘅顏色呢都係唔相同嘅。每塊葉呢就有咗7至8層嘅顏色啦。花心嘅橙黃呢係用燻染嘅技法嚟做嘅，所以都畫咗10幾個鐘㗎。我將一啲嘅意思加咗上去，叫做不畏寒冬嘅水仙花。水仙花呢喺中國畫代表清雅高潔，係冬天初春嘅花。佢哋不畏寒冷嘅天氣，比如我哋基督徒唔怕侍奉嘅艱難，能夠散發出基督馨香之氣，係嚟自哥林多前書2章14至15節嘅。基督徒美好嘅品格於平日呢自然流露，能夠吸引人認識我哋背後所相信嘅神。我哋去侍奉神，去傳福音，會遇到好多不為人知嘅困難同埋逼迫。但係作品呢鼓勵大家唔需要懼怕，因為有神去陪伴我哋去經歷同埋面對，佢會幫助我哋去跨過呢啲嘅困難。呢個作品嘅真跡呢，亦都曾經喺今年西九戲曲中心嗰度展出過，都好多人去睇過㗎。個作品呢，亦都設計成為一個台墊，可以用嚟做 mouse pad 啦，又可以用食飯嘅時間一邊欣賞呢個作品，又思想一下當中嘅意思。無論係工作同食飯嘅時間都可以更加有意義。呢個台墊呢，亦都喺福音已經嗰度有得買㗎。希望大家鍾意同埋支持我嘅作品啦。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創作，拜拜。